Hello，大家好！話咁快又一個星期，歡迎嚟到粵講蘇格蘭。今日呢，小等就有一個唔係咁好嘅、唔係咁開心嘅消息同大家分享，就係呢，小等呢，最終呢都冇辦法撐到1個月，俾人炒咗啦。咁究竟小等衰邊煩呢？1個月都撐唔到。衰多口啊，衰多口。咁啊，之前咪同大家講呢，有一個僆仔嚟咗咩？咁小等就要帶佢去，即係好似一個師傅咁啦，要話俾佢聽你要做乜嘢，你要做乜嘢，你要做乜嘢咁啊。咁啊，呢個簡單講講呢個僆仔先啦。一個本地嘅白人呢，就你知啦，18、9歲嚇，真係扎扎跳嘅，好叫做話動力澎湃啦，即係行下路啊，又會打下功夫啊，拳擊啊，又會摸下你個頭盔啊，即係企喺個板嗰度企一場，又要搣下個牆啲嘢啊，咁樣啊，耐唔耐行2步又拗下個褲浪啊，咁樣。就咁啦，一個咁嘅朝氣蓬勃嘅小朋友。咁啊，呢種小朋友呢，其實同佢一齊做嘢呢，partner 呢，有時會有啲好玩嘅嘢嘅嚇。咁啊，比如話咩呢？即係我而家呢，就回想啦，即係好似自問自己都好似好負責任咁樣做自己工作。咁點解會俾人話小等你聽日唔好嚟啦咁呢？咁就有幾次啦，嗱，其中有一次呢，就同呢個僆仔去抬一啲重嘅嘢咁啦。咁佢喺前邊，我喺後邊啦。突然間呢，佢就加速喎。佢突然間加速，即係你知啲僆仔諗到，可能諗到條女啊，諗到啲咩，佢開心啊，突然間行快咗。咁我真係同佢講唔好咁快咁。我話你唔好咁快，慢慢嚟咁。其實我個本意呢係你唔好突然之間加速。咁你喺前面突然間變快呢，我係喺後邊好麻煩嘅。咁但係呢，好衰唔衰呢？當時呢，一個主管啦，同埋個老細呢，就喺旁邊唔遠嘅地方。咁可能佢哋就誤解咗我啦，或者係以為我叫佢慢慢做啦，即係吞泡啊，點樣如何這般咁啦。咁呢個可能留低咗一個唔係咁好嘅印象啦。呢個係第一個。都小等都有做得唔好嘅地方嘅嚇。咁你係一個下意識嘅行為，你叫佢唔好咁快得唔得啊？咁，但係呢，冇諗到當時個環境，原來嗰個老細同主管喺旁邊。其實我有時我幾嬲個小朋友嘅，即係好麻煩啊！有時你2個人做嘢，你突然間加速，後邊嗰人係好麻煩嘅，好惹氣嘅，好容易會跌親噶嘛。好難就咯，就叫做呢個係其一件事啦。咁第二件呢，小等即係喺度剖析自己嘅原因嘅時候呢，就又諗起一件事啦，係最後一日啦，即係尋日啦。咁嗰個主管呢，就叫我同個僆仔去拆一啲嘢，即係天花板油咗漆啦，地下啲器材呢，就將嗰啲冚住嘅原先冚住嗰啲器材嗰啲塑料呢，掀開佢，就攞走佢。咁其實我聽到好清楚嘅，佢意思呢就係好明白嘅，就話你睇個天花先，如果油好啲地方呢，你就掀開嗰啲塑料嗰啲膠咁。如果嗰啲下邊，如果天花板未油好啲地方呢，咁下邊啲器材呢，你就冇喐啦，有翻佢冚住佢咁。其實我聽到清楚嘅，唔知但係呢，真係即係神推鬼拱咁就唔知點解會噏咗句全部搬走，全部攞開晒佢啊咁，好奇怪！我唔知當時點解會咁問嘅。
咁啊個主管就話：language body 即係意思係聽下人講嘢啊嘛，靚仔咁。即係嗰下佢可能有啲唔開心，佢會覺得屌你連人哋俾一個指令你都聽唔清，你點出嚟揾食啊？咁可能佢就會覺得，唉，係咯，英文唔好啊，定係點？其實目前嚟講呢，我同其他工友溝通呢都問題唔大嘅，就唔知點解嗰下會有一個咁嘅情況。唉，當然啦，係啊，係一個短板嚟嘅。其實英文即係你話1對1溝通呢，係問題不大。但係當一班人呢，咁人哋就唔會就你噶嘛。一班人溝通或者係俾 order 嘅時候呢，就有時係真係力有不逮，即係好似覺得聽唔清。本嚟又快啦，咁大家都知道啦，蘇格蘭口音呢真係有啲挑戰嘅。但係呢，其實呢即係做到而家呢，其實將近1個月啦，俾多1個星期2日3日就啱啱1個月㗎啦。其實做咗，其實都未夠3個星期嚇，爭3日就滿3個星期嘅工。但係呢，都叫做話真係做得都流暢啊！我其實未諗到嘅，有啲出乎我意料嘅。唉，就係咁啦，有啲心噏。咁啊，尋晚翻嚟同 Wendy 講起呢件事嘅時候呢，其實我都有啲唔係好開心啊，或者係有啲唔憤氣咁嘅。因為點解呢？我自問呢，即係雖然嚇小等喺前面有期嘅節目講啦，點樣去學懶啊，練精學懶啊，點去吞泡啊咁。但係呢，事實上呢，我自問呢，即係四個小工入邊呢，我做嘅嘢係最多嘅啊。之前所謂點解話要練精學懶呢？你啱嚟，咁你其他人點做你就跟住點做嘅啦，係嘛？特別係帶我嗰個非洲大哥，咁啊後尾佢走咗啦，佢走咗我又適應咗個工地嘅環境咧。其實我就唔需要話睇人哋點做啊，如何這般。我基本上係咯，即係除咗經理叫做完嘅嘢，我又真係唔會話匿埋喺1、2角嗰度去玩手機啊。咁我基本上我都喺工地周圍巡下，咁見到啲塑料啊，啲又執下；見到啲木塊啊，又搬下佢，咁整得真係好企理嘅。其實，咁啊當然啦，宇宙呢就從嚟都唔會話圍住一個人轉嘅，即係喺小等個心目中我工作做得咁好，係嘛？咁你冇理由留一個僆仔唔即係要炒咗我㗎咁，係嘛？但係喺嗰個主管嗰個視角呢，佢就可能覺得你一個黃種人嚟呢度呢，你英文又唔算好，你啱嚟個僆仔係本地人嚟嘅，佢收 order 啊，樣樣都係好清晰，係嘛？你呢就要人哋要更加有耐心同你講多一次，或者係同你一齊做嘢嘅人再解釋俾你聽，咁係嘛？你梗係爭啲㗎嘛，係嘛？咁啊，所以係咯，個樣又牛地、蠢地咁，人哋個僆仔又醒目，扎跳，咁你有咩理由係嘛炒個僆仔啊？咁所以呢個又係咯，真係充分咁樣講明一樣嘢咧。宇宙咧就從來都唔係圍住某一個人，特別係自己嚟運轉嘅。咁啊係咯，我嘅宇宙梗係圍住我嚟轉啦。咁喺個工頭喺嗰個主管嘅宇宙咧，佢就覺得你一個外來嘅黃皮膚，你英文又唔好，做嘢又唔係好叻，咁我點解要留你呢？又啱嚇。唉，咁啊，仲有一樣就小德可能覺得都唔係好應該嘅嘢咧。我對於呢個小僆仔咧係有少少微詞嘅，叫做話即係好似個心底覺得，如果唔係你過嚟咧，我就唔會俾人炒咁。因為點解咧？即係除咗啱先講啦，同佢一齊托嘢嗰陣時，抬一件嘢嗰時候，突然間速啦，突然之間變得好快，咁我就話：唔好咁快，呢樣嗰樣咁，即係太跳脫啦，太過活躍咧。即係唔夠穩啊！喺我嘅角度入邊，比如話本應2個人抬嘅嘢，佢要請我身體好，我自己嚟咁。喂，大佬你
你而家先9點喎，你有成日嘢做嘅喎，你做咩啫？同埋呢啲嘢唔係話鬥快完成嘅，係要穩。咁本嚟就唔應該一個人抬嘅嘢，你就係夾硬要一個人嚟。咁好似我好戇居咁，喺個領導喺個啲一頭眼中，好似人哋咁撚叻，你咧又咁撚蠢，要2個人。咁啊，實質上咧喺規範上嚟講咧，一個人搬重個重量係唔可以超過50公斤嘅，係嘛？咁你一定要2個人抬嘅，因為真係慢慢做噶嘛呢啲嘢。唉，咁其實係我同以前嗰3個前輩一齊做嘅時候，反而係我好似係最快啊。雖然有時我力氣唔夠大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嗱，廣東人咧喺中國咧係算矮細噶啦，咁啊所以咧小鄧咧喺廣東人入邊咧又算係的色嗰一脱，咁你就冇辦法嚇，即係真係唔夠大力嘅。咁但係咧係可以勝任到地盤嘅工作嘅，因為呢啲嘢重嘅嘢就2個人陪嘅，2個人去鬥去抬噶嘛。但係一個咁跳脱嘅僆仔咧，我嚟啦，一個人搞掂啦。咁啊話死，有時咧行過辦公室嘅時候咧，仲要托一樣嘢，就唔係話50公斤啦，唔係話25公斤啦，即係唔係好重，可能20斤咁，可能仲要托個頭殼頂咁樣2個手托住。咁呢個跳下咁，喂大佬呢啲唔符合安全規範嘅喎。但係咧，阿經理眼中咧，或者係主管眼中，你好覺得佢哇呢個得喎，又好力氣，又有精神咁。嗰個小鄧木下咁，牛下咁，唉，即係唔知點解，我有啲覺得，如果佢唔係佢影到我咧，我係嘛都未至於係嘛？唔知啊。總之佢未嚟之前咧，我同另外嗰3個前輩嚟比咧，我做嘢係算快嘅。同埋我真係乜嘢邋遢嘢我都去做嘅喎，係嘛？以前嗰個地盤嗰個廁所係帶我個黑人大哥佢去沖嘅，跟住佢拖地板啊咁。咁佢走咗之後咧，我自然而然咧我就接咗落嚟啦。我朝頭早翻到嚟咧，我就去拖一拖廁所個地板啊，將洗手嗰啲紙，同埋餐廳洗手嗰個垃圾桶，同埋 office 嗰個垃圾桶，全部倒一個大桶，自己再攞去大嘅垃圾桶去處理咁。我啲工本應都唔知算唔算係小工做咧？喺大嘅地盤應該就唔需要嘅啊。呢個另外以後有機會再講。但係喺嗰個細嘅地方咧，咁你好似就都要揾個人嚟做啦。咁以前就係帶我嗰個黑人大哥啦，咁佢走咗咪我做咯。唉，唔知點，即係基本上我反而睇到人哋好中意偷懶，但係我又好勤勤懇懇咁。哎呀，就俾人叫話 Today's your last day。佢講係咁講，即係話你小鄧嗱，你睇到啦，而家我哋咧就唔係好多嘢做嘅，咁暫時咧就唔需要咁多人啦。咁今日咧就你最後一日啦。咁唉，但係咧始終呢個都係場面説話嚟嘅。嗰個黑人大哥，即係帶我個黑人走咗咧，另外嗰2個前輩咧，其實都幾中意同我合作嘅。因為簡單啲嚟講咧，基本上我都係，雖然我力氣冇佢哋咁大，但係咧基本上其他嘢我都係爭住去做嘅。不過冇辦法啦呢啲唔係佢哋可以決定嘅嘢。所以後尾佢哋知道之後咧，佢都問我，點解咁嘅？咁佢都好愕然嘅。不過呢啲算啦，都係嗰句，呢啲有可能係場面説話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就發下牢騷啦，唔應該話怪個僆仔嘅，都係自己一啲本事未過關。但係我都好開心噶啦，因為我喺呢度咧學到好多經驗啦，由一個完全冇做過地盤嘅人，一個空白嘅履歷，從來冇呢個相關經驗嘅人咧，咁啊俾我都做過地盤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都好開心噶啦。佢相信揾工又好簡單嘅事嚟嘅啫。唉，發下牢騷啫。好啦，咁啊多謝大家。咁啊，如果你睇到呢度咧，
like share 好嘛？又可以喺評論區咧留低你嘅睇法，冇乜睇法啦，其實係啦，或者你嘅分享下你嘅經驗啦，你嘅故事啦。如果你又好似小等咁樣，喺英國啊，或者蘇格蘭啊，或者喺其他地方生活啊，可以講下你嘅點樣喺一個地方開始嚇，安身立命或者係打拼，講下你嘅故事俾我聽。咁啊，小等同 Wendy 咧就係嚟自廣東。咁我哋喺嚟蘇格蘭之前咧，就喺泰國清邁住咗一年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啲觀眾咧對於泰國有興趣啊，清邁嘅山山水水啊，嗰啲生活啊，嗰啲屋啊有興趣，可以睇下我嘅 channel 以前啲片，好嘛？OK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